大家都知道，其實我塊面嘅輪廓最大嘅問題係咩㗎啦？就係一個好似阿 Bob 咁嘅雙下巴啦。而家咧就搽舒緩膏啦。其實呢啲舒緩膏都係冰冰涼涼咁嘅感覺咯，都幾舒服。如果以夏天嚟講，而家就打咗4.5mm 嘅頭先嘅。可以睇翻啦，呢邊做咗你會睇得到呢啲位置比較貼啲嘅，呢邊仲係少少脹脹地咯。咁呢邊一陣間做翻咧就會平衡翻啦，同埋啱啱做過呢啲位置，咁亦都會已經幫你個雙下巴收翻咯，因為呢啲都會幾明顯嘅，同埋眼尾位置都會啦，呢啲位置都會比起嗰邊剔啲嘅，提升啲眉位亦都會睇得到嘅。通常呢啲，因為一般人咧會呢度嘅問題比較大啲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亦都會針對多啲啲位置去做。咁頭先咧就完成咗4.5mm 嗰一個 part 㗎啦。咁而家咧就會做翻一個3.5mm 嘅，就會係做翻一個膠原層嘅。咁都係全面咁樣去做啦。而家都會幫你由下巴位置開始幫你做啊嚇。咁咧，啱啱治療師咧就幫我做完啦。其實咧，我而家見到咧，呢啲 jawline 位啦，同埋咧，大家都見到係好明顯係 firm 咗好多啦。同埋個雙下巴冇做啊，大家見到係完全係即刻緊緻咗勁多。其實我瞓喺度咧，個超級無敵明顯嘅雙下巴，但係而家係冇做。治療師就同我講咧，其實而家都未係最明顯嘅。1個星期之後咧會更加明顯啦，因為啲骨膠原增生咗，咁就個輪廓會更加好嘅。咁我就過1個星期之後再 update 大家啦。咁而家咧就過咗7日啦，就俾大家睇下我嘅成果啦。首先咧，其實我覺得有3點，我自己覺得做完之後7日之後係好明顯嘅。第一，其實我 jawline 位真係出咗好多啦，尤其是喺幾時會覺得咧，就係朝頭早起身嘅時候。以前一起身咧，塊面係超級無敵水腫啦，呢啲線咁本身都冇乜㗎啦，跟住再水腫啲啦。但係而家咧，我朝頭早起身係已經係咁嘅樣，就係咁嘅樣啦。第二，虎紋，因為我呢2嚿肉本身好勁嘅關係咧，所以呢度咧其實你平時睇我之前啲片咧，會開始見到有少少掉咗落嚟嘅痕跡嘅。而家咧就好似脹卜卜咁啦，回復翻可能幾年前嘅效果啦。咁我自己對於呢個係最滿意嘅。第3咧就係雙下巴啦。咁我唔知你哋而家見唔見到啦。咁其實咧你側面咧都仲見到個雙下巴仔嘅，但係你睇完我即時打完啦，同埋而家嘅效果咧，其實你會係 feel 到係真係細咗好多咯。咁治療師就同我講咧，其實你打夠3次咧，咁其實佢就會 keep 到12至24個月啦，同呢啲位咧會更加 firm、更加突出嘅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咧，就可以 click 翻下邊條 link 啦，咁就可以試做呢個 HIFU 嘅療程啦。咁係啦，咁我遲啲可能過1個月之後，再喺 Facebook 去 update 大家究竟我塊面嘅變化係點啦。咁係啦，我哋好快會再見㗎啦，拜拜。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係點樣 set 呢個頭嘅，因為自從上條片出咗街之後咧，大家對於我嘅頭咧都幾滿意啦，同埋好想知道平日我係點樣整呢個頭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其實我平日唔整嘅時候咧，通常都會有另外一個方法去整我啲頭髮嘅。咁因為呢個長度咧，其實啲頭髮係勁容易翹起啦，基本上你每朝一起身咧，呢啲位係翹起晒嘅，咁所以香港好冷嘅時候，又想快啲出門口，究竟我會點整我個頭呢？咁就睇下啦。